阿媽，你做嘅雪糕比出邊買嘅仲要好食啊！係啊，又食得健康，又食得放心。我哋準備500毫升嘅牛奶、70克嘅奶粉、60克嘅白糖、20克嘅糯米粉。先唔好開火，將佢攪勻先。唔係好易燶吓。係啊，而家用中細火，一邊煮一邊攪，唔係佢拉底噶。阿媽要煮到幾時啊？嗱，熬到佢咁樣，好似酸奶狀咁樣就得噶啦。將啲雪糕漿倒出嚟，攤凍佢先。我哋攞出呢個做雪條嘅模具出嚟先，燒啲滾水，將個模具消毒下先。模具同棍仔都放喺視頻嘅左下方，有各種圖案嘅，中意嘅姊妹們去睇下啦。中意食咩就放咩，我就中意放紅豆嘅，又可以放提子啦，放啲水果啊、堅果都 OK 嘅。我呢個紅豆係熟嘅，呢個放提子。將啲雪糕漿倒落嚟，倒到9分滿就得噶啦。呢個配方呢，6條啱啱好，再插條棍仔落去先。再cut個蓋，放去雪櫃1晚黑就可以食噶啦。嘅雪條得咗啦，嗱，硅膠嚟噶，好好脫膜噶，你睇下。係啊，食品硅膠又食得放心喎，圖案又好睇，小朋友都中意啊。我食呢個紅豆味嘅，奶香味又足，又冇其他添加，食得放心啊。全部都起晒沙沙噶，好滑溜啊！